好啦，我哋而家又翻嚟 iBook Store 嘅prototyping 嘅 demo 啦。咁我哋啱啱咧就介紹完horizontal 嘅 prototyping 啦。咁我哋而家就將會講一講一個vertical 嘅 prototyping 啦。咁究竟 vertical 同埋 horizontal 有咩分別呢？咁我而家可以俾一個例子啦，例如一個 user，我哋而家知道啦，哇，我哋有呢個 book list 咁樣一個 function 啦。咁究竟 book list 咧可以做啲乜呢？咁可能我而家就話俾你聽啦，哇 book list 咧就好勁嘅，佢咧就可以咧改翻啲書名啊，或者改翻啲 category 啊，或者改翻一啲 publisher 嘅一啲資料嘅。但不過講完咧，其實 user 都未必真係明嘅喎，就可能因為呢一個 function 咧，呢個 system 咧就太 complex 啦，有啲複雜。咁我哋個 user 未必直接聽得到你講完個 function 之後會有啲乜，咁我哋就要進一步話翻俾你聽，呢個 function 究竟可以做啲乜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呢一個book list 啦，哇！我哋可以見到有8本書係嘛，1、2、3、4、5、6、7、8咁，我哋就會有啲 action 啦。我而家就示範一次點樣 vertical 咁去進行一個 function 嘅延伸。咁我哋首先試下一個ID8，即係第8本書啦。咁我哋可以睇到佢本身個 publisher 咧係阿 John 嘅。咁我而家就話啦，呢一個 function 就可以改資料。咁入咗去啦，我哋改翻啲資料啦。咁可能呢個 publisher 我哋而家改咗做叫呢個Cross Technology 咁係啦。咁我而家個價錢，我覺得呢一本嘢，哇！呢個嘢值500蚊嘅。咁我哋而家就撳翻500蚊啦。咁我哋入咗呢一步啦，再撳 submit。好，我哋就會睇得翻，佢而家變咗做 Cross 嘅 Technology 啦，同埋價錢由30幾蚊變咗500蚊啦。咁我哋可以睇得翻，咁樣我哋 user 可以好清晰知道，原來呢個 function 係可以透過撳呢個掣，再改良一啲資料，就變成我哋現今而家呢個 function 可以做到嘅嘢啦。咁我哋改翻30蚊咁啦，咁我哋又改到啦。